哇，睇下幾靚啊個漢堡包！哇，Hello 大家好，今日整一個正牛肉漢堡包，Let's go！好，我呢度有100克啲牛肉碎，呢度第一醃咗佢，加啲味道先，滲少少鹽，滲少少胡椒粉，加1斤糖。加半匙羹雞精，加少少碎咗啲蒜蓉，好加少少蠔油，埋少少豉油，好而家攪下啲牛肉，俾一啲牛肉入晒味道先，咁樣我哋加啲生粉。加1斤生粉，好，再繼續揸啲牛肉碎，好，而家整到佢一個漢堡包咁嘅樣啦，嗱，攪到佢好似一個漢堡包咁咪得啦，咁咪可以攞去煎啦。好而家咧興熱一隻平底鑊咁樣加少少油，我係用緊橄欖油。我而家擠一塊漢堡包喺度啦，好，壓下佢，好，由佢喺呢度咁樣冚住佢，煎佢3分鐘，咁再反。好，3分鐘啦，要反佢啦。哇，睇下幾靚！好，再反下佢就快得噶啦。好靚！而家用張刀咧界一界佢，睇下入邊中間熟唔熟。好，就快熟噶啦，就咁最慢火咁樣就咁冚住佢焗住佢先，咁樣佢中間係會熟噶啦，咁啲漢堡包就得噶啦。咁啱間要加啲芝士喺上邊。好，而家再反佢，已經煎咗成12分鐘噶啦。哇，好靚！我而家擺2塊芝士，我係用緊 mozzarella 擺上面，再冚住個蓋，俾佢溶咗先。好，整個漢堡包先。好，第一搽啲沙律醬。好，咁加啲生菜，加啲番茄。好，而家擠咗一塊漢堡包肉喺度，哇，睇下幾靚。哇，啲芝士溶晒。好，而家加幾塊洋葱圈喺度，加少少辣椒，嚟少少甜辣醬，咁咪得噶啦。冚住佢，哇，幾靚！嗱，個漢堡包整好啦，睇幾靚，又易整又成，啲唔使出街買啊，睇下。OK，夠鐘食啦！哇，睇下，揭開下佢睇下先，哇，好靚啊！大家試下整下啦，好易又簡單又方便。
OK，大家，我而家試食啦，睇下我個靚漢堡包，哇，有幾大？哇，睇下，好，咬一啖先，壓一壓佢，哇，仲正過麥當勞啊！睇下，哇，好，咬一啖先，一流啊，一流啊，OK，第二節再見，